好，繼續喺 Mountain Cook 啦。咁今日第二日，咁已經冇落雪噶啦。太陽亦都非常之猛烈嘅，要戴太陽眼鏡先至可以出嚟行。咁啊，兜個圈睇下啦又。咁喺陽光之下嘅雪景又係另一番嘅景象喎。咁好多行山嘅路啊，或者車行嘅路都因為落雪封咗。咁就其實呢條係條馬路嚟嘅，不過有啲胎痕。咁就變相好似開咗條路出嚟，咁啊即管跟住啲胎痕嘅馬路咁樣行啦。咁啊睇下下一陣行到去邊啊可以。好啦，聽聽廣告客戶嘅説話先，再見。